係啊，咁佢就好純品嘅，咁就都唔難夾嘅，即係唔係嗰啲做到40-50歲蹲起個款嗰啲，唔係嗰啲嚟嘅。OK。嗱，我唔好意思啊，佢哋，我問你，媽走咧，我喊，我都係尋日都係咁樣，哇，好心好痛啊！我個公公走啦，因為對咗幾年啊嘛。係啊，7年嘅，我做過佢嘅。係啊，咁但係嗰個姐姐就唔識煮飯嘅，唔識煮飯嘅。我識嘅，但我冇咁叻嘅。係啦，咁我諗你會好少少，嗰個淨係識煎魚同雜菜咯。我次次去親探我爸爸咧，都係嗰兩味，就係嗰煲咁嘅咩唔知咧蓮藕湯，日日一樣喎，即係日日都煎紅衫魚啊，冇第二啲款㗎佢。咁樣咁我就即係不如俾多個佢，咁就舒服啲啦，大家咁樣。係。Kamu mana nyapa？咁而家嗰個好乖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阿邊。因為佢講我呢依家冇姐姐啊，咁有陣時我接放學搞唔掂啊，因為我啲小朋友接放學其實好近我爸爸屋企嘅，嗰個女嗰度即係炮台山同鰂魚涌啫嘛，咁佢就會幫手啦，咁啊順便俾袋餸我，咁啊拱晒上嚟我屋企，咁我就行下就搞啦咁樣，咁所以我都識俾佢而家嗰個姐姐嘅咁樣。好，係啦，咁變咗瞓覺咧，可能要都係同嗰個姐姐 share 一間房嘅，因為以前佢哋都係咁樣，即係2間房，公公男人啊嘛，咁啊自己一間啦，咁啊2個姐姐就自己一間。我之前之前我做過公公啊嘛，我都係一間房，但我中意同公公一齊瞓覺，因為我好似錫佢嘅，一齊瞓覺咁樣。驚佢有鼻鼾咪得咯，我爸爸啲鼻鼾。哇！佢都係咁樣㗎，佢哋咁樣。隔住隻門都聽到啊，好勁啊！我爸爸。係咪啊？好大聲咁樣。我爸爸好瘦喎，唔知點解咁瘦咧，都我一聽都聽到啊！有個人瞓晏覺咧，咁晚上咧禮拜6佢想休息啦，咁我會過去睇一睇嘅，因為我嗰陣時就時間多少少，而家就唔得。哇！我喺廳度睇電視啊，嗰啲鼻鼾嚟嘅咁樣，好笑啊！係啊，咁其實我爸爸就識印尼話啦，咁佢就同你哋溝通應該就冇問題嘅，我就可能有啲要佢翻譯添咁樣嚇。好。係啦，咁佢暫時啲自理能力都 OK 嘅，即係不至於要便啊，即係嗰啲大小二便都唔係太難搞嘅，即係佢自己去廁所咁樣。不過可能就係要同啲假放假啦，即係你幾時放我幾時放啊，咁或者譬如你做煮飯，咁另外就做清潔咯，咁樣咯。好啊，好。係啦，咁但係簽咧就係我同你簽，如果啱嘅話，係啦，因為我爸爸佢年紀比較大咧，因為in case 有咩事走咗咧，你可能嘣一聲冇份工噶嘛，係啦，咁所以就揾個後生啲嘅，同埋都係我俾噶嘛父啊，咁所以就我名咯。OK， 好啊，唔該。唔好意思，你住喺邊度啊？住喺邊啊？係啊，爸爸。係啊，爸爸住邊啊？喂，你爸爸住邊？鰂魚涌，其實佢就直情喺太古地鐵站上。太古，太古城。係啦，即係嗰個吉之島對面。OK。係啦，你當去太城啦，係啦，太古城啦，你當去。如果你太古城過得咯。好。係啦，咁有陣時話姐姐幫我接放學咧，我細女就喺炮台山翻學嘅，阿邊都知啦，咁個海豐園嗰邊，咁佢接完搞完一輪咧，咁啊拱晒啲嘢俾我咧，咁我下晝就而家就自己接手咁樣嘅，通常即係嗰個而家仲係咁啊，不過遲啲就唔使噶啦，因為遲啲就變咗係我爸爸用啦。阿子，你有咩問題問啊？問阿太太啊？冇啊，我對住太太都話好人嘅。
係啊，呢個太太真係超好人㗎，係啊好人合理㗎，好好人㗎。咁你又唔好讚到我，唔好意思。但我覺得你好後生啊，你話你20零歲我都信。係喎，阿典你好靚啊，阿典你好靚，皮膚好靚啊。係咩？多謝。係啊，唔好摸啦。你好笑容。你有冇帶 passport 啊？阿典你要幾多錢人工啊？阿典講埋人工啊？阿典。6000啊，6000得唔得？6000啊，我同我爸爸傾傾，哦，好冇啊？好啊。但係咧，你要知道佢而家做咗4年嗰個咧係攞緊基本喎，你唔好同佢講喎。如果我俾多過嗰個數，知道，你知你哋同鄉唔會嘅，我唔會講。廿個芒啊！Jangan ngomong啊！Jangan ngomong啊！ngerti？係啊，廿個芒啊，真係啊！有陣間你ngomong啊，陣間俾人鬧啊，鬧高豬啊！就算俾佢知道你攞咁啊，就算咁啊，佢知道咧都唔開心㗎啦，唔開心啊嘛。好。係啊。你睇你個 passport。如果你真係攞得多過佢咧，可能你就要做多少少嘢㗎咯喎，得唔得啊？你明白。得。係啊，因為真係我唔呃你㗎。依家呢個咧，我得利是俾佢，佢唔要㗎。係啊，我同阿 Win 咁講，佢有陣時咪幫我買餸啊，買埋早餐啊，一大袋連埋個女咁啊，拱俾我嘛，食完飯，咁我接手㗎啦嘛。跟住我塞200蚊啊，300蚊俾佢，佢唔要嘅。哦。係啊，真係，所以我咪話佢好純咯。咁樣我同我爸爸再傾傾啊，你俾個 range 我啊。即係如果低過6000少少得唔得？咁我同我爸爸傾。咁因為嗱，我同阿 Win 咧已經簽咗一個我自己嘅。咁我就有1000蚊嘅叫咩額外獎賞嘅。係。咁即係每個月咧，佢都係一樣嘅表現好啊。咁我就 keep 住加。咁你突然之間嗰個月又鬧我啊，又掟爛嘢啊，又搞即係糟質我嘅小朋友啊，咁梗係唔加俾你啦，係咪啊？係咪？嗱，呢個係額外獎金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就同阿 Win 都係咁傾嘅，就1000蚊。OK。係啦，1000蚊。咁你做得好好，我就加1000。麻麻地可能500，再唔得咧，甚至0添嘅。咁但係基本咧。我而家同阿 Win 簽嗰個咧就5500蚊嘅，即係如果你喺我屋企啊嗰個 case 啊，咁公公嗰個咧，我同公公傾下，咁你可能你俾個basic，即係你覺得接受唔到㗎啦，低過嗰個接受唔到㗎啦，你就同阿 Win 佢哋講，咁按嗰個咧再加一個額外嘅，我就會咁做咯。好啊。係啊，因為我都想大家係即係公平啦，你對我好，我又對你好，係咪？咁如果你突然之間嗰個月，哇唔同一樣喎，咁啊唔 OK 啦，係咪？